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德德。今日我會喺蓮塘口岸出發，行去巴士站，搭巴士去到蓮塘。原來喺巴士途中都會經過幾間好吸引嘅餐廳。我哋頭先喺嗰邊關口行過嚟啦，香蓮美食街。咁呢邊呢，就係逢記大排檔。咁個巴士站呢，就係喺呢度啦，出邊去蓮塘嘅，咁就好快喺度，一過去就係啦，就係呢度逢記大排檔對出呢個巴士站。咁你唔好去咗上邊嗰個喎，頭先呢邊都有喎，嗰邊都有個巴士站，嗰邊冇㗎，要行到嚟前邊逢記大排檔對出。M468啊，今次都係細車喎。我哋一齊上巴士之前，提提大家，如果你未訂閱嘅話，記住幫手訂閱。睇完之後，記住撳一撳手指公，俾個 like 我啊！今日我哋就係搭呢架 M468 巴士，由蓮塘口岸去到蓮塘。其實個車程就好近嘅啫。我就鍾意搭巴士多過地鐵，因為就唔使上上落落，又唔使安檢。不過巴士嘅票價就2蚊，如果長者朋友搭地鐵就免費。但係我用深圳通搭巴士仲平過搭地鐵去蓮塘。呢度就有個沉香藝術館同埋工藝商行，呢條路就叫做鵬興路。依家巴士就轉入蓮塘路，呢度有間大自然醉鵝，有間食麵嘅，同埋有間係食湛江雞，叫做粵湛雞飯店。原來呢間大自然醉鵝10點鐘就開門啦。網上嘅食評都有3.9分，人均消費76蚊。而喺網上都有啲團購套餐，有2至3人餐、4至5人餐，至到6至8人餐都有。我哋睇下佢最平嘅2至3人餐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佢就124蚊，包咗半隻醉鵝，配菜可以5揀1，包埋1份紙巾、3個茶位、3份醬料同埋1桶白飯。而4至5人餐就214蚊。套餐包咗半隻醉鵝、鮮鵝血、鵝肝、3款配菜同埋米飯1桶，包埋紙巾1份，調料同埋茶位都係包咗5位。而另一間餐廳叫做陳記粵湛雞飯店，不過網上就見唔到佢有團購套餐。而網上邊嘅網友推薦菜就有白切雞68蚊，雜魚煲68蚊，涼拌海蜇62蚊，仲有個田園三蔬。喺頭10名嘅都有第8名嘅松子魚，第9名嘅辣炒花甲，同埋第10名好得意嘅菠蘿雞。如果想食呢幾間餐廳，就要喺呢個站落車。呢個站叫做鵬基工業區。呢個巴士站隔籬仲有間老鵝店同埋燒味店。
呢間叫做一子老鵝潮汕菜。佢除咗食老鵝，仲有潮汕菜。喺網上邊有好多款嘅團購套餐，單人餐、雙人餐同埋多人餐都有。佢呢個爆款單人餐都好似幾開心咁，39個8。飯類有12款選擇，除咗有滷水鵝雙拼飯，仲有乾鍋香辣蝦、鮮牛肉蓋飯、芋頭炒飯、小炒黃牛肉飯。套餐仲包咗個下飯菜蝦仁菜脯粒，仲有飲品燉湯6選1。如果唔鍾意飲燉湯嘅話，都有手打檸檬茶。呢個套餐仲包埋1份嘅茶水。佢仲有個週末專享2人餐，78蚊。套餐可以揀4喜拼盤或者撈雞半隻，仲有2個潮汕家常菜、春菜煲同埋菜脯煎蛋。飲品有檸檬酸梅湯1紮。套餐包埋2個茶水費、2碗白飯同埋紙巾1份。同埋有1個晚市專享88蚊嘅2人餐。晚市好似仲吸引，佢包咗呢個4喜拼盤或者鹽焗雞半隻，家常菜2選1，可以揀黃花魚或者炒海瓜子米。時菜2選1，可以揀普寧豆醬炒番薯葉或者乾鍋花菜。呢個餐仲包咗2份燉湯，包埋2份茶位、2個白飯同埋1份紙巾。呢度有個細商場仔，有間食腸粉、粥同埋飯。個商場名叫做優越匯。而呢個巴士站就係鵬興花園6期。呢個商場仲有間醫藥、攜程旅遊同埋銀行，仲有1間生果鋪。呢度仲有間美甲賣港貨嘅鋪頭，生果鋪、錢大媽，仲有賣時裝、地產。一陣架巴士就會由蓮塘路轉入聚寶路。喺呢個十字路口對面就係之前食過嘅素食自助餐，仲有蓮塘村嘅石碑。如果你想去食素食自助餐或者華潤萬家超市，就可以喺呢個站落。呢個站叫做長和花園站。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嘅影片，都好熟悉呢個十字路口啦。呢度就係蓮塘村。11蚊素食自助餐就係呢度啦，30幾蚊嗰間就係呢度。呢度就係蓮塘路上次食素食自助餐嗰度啦。原來樓下呢有手工麵啦、SPA 啦、藥房啦、沙縣小吃，而家仲開咗間牛肉板麵，咁又有蘭州拉麵、潮汕餐廳，仲有間賣包啊，肉包。而右手邊呢度呢，就係聚寶商場啦，瑞寶商業中心啊，咁啊食11蚊素食自助餐嗰度。呢度電梯上去，原來呢度都裝修緊，唔知開咩喎，可能都係做餐飲。如果大家對呢個素食自助餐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睇返呢一段影片。如果你想知對面嗰間貴啲嘅素食自助餐，就要睇返呢一段影片啦。
而我哋落巴士呢，就係長和花園呢個站落，就係呢個蓮塘村呢邊啦。前邊呢，就有間工商銀行。如果大家想去華潤超市呢，搭巴士呢，就喺呢個站一落，斜對面就有啦。呢度就係萬利家商場啦，即係我哋頭先即係喺呢邊後巷啊，後巷穿過嚟就係呢個位啦，可以經過超市行過去。前邊麥當勞甜品站啦，又有麥當勞、瑞幸咖啡、華潤萬家就喺呢度啦，有超市2層，地下就有啲餐廳。嗱，呢邊呢就係蓮塘小學。呢條就係聚寶路啦，咁對面呢，就係華潤萬家。而家地下就開咗運果汁，我哋都好耐冇行出邊啦，淨係行呢個位，一入就入商場，因為太熱啦。咁右手邊呢，嗰個蓮塘小學站就啱啱喺呢度啦，麥當勞就喺呢度，麥當勞都幾好坐嘅，整鞋呢，就係前邊啦。咁我哋而家去華潤萬家嗰邊。如果大家都想了解更多關於華潤萬家超市，就可以睇返呢個今年先翻新完嘅超市一遊，同埋近期推出嘅特價優惠。如果喺長和花園站唔落車嘅話，搭多一個站就係蓮塘小學站啦。其實2個站都好近，轉個彎就到啦。呢度就係蓮塘小學站啦。咁一出嚟呢度，嗰個人一落車就去按腳啊，足浴68蚊喎，特價。如果你想去瑞寶鄰里商場，都可以喺呢個站落車。如果大家想去心照肉菜市場或者坳下村街市，就可以再搭多一個站。下一個站就叫做蓮塘街道辦，佢就由聚寶路轉入國威路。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。睇完今集之後，如果你都想同親戚朋友由蓮塘口岸搭車去蓮塘嘅話，記住分享呢條影片俾佢哋睇啦。最後祝大家行得走得食得瞓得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